各位觀眾，我係彭聖堂。今晚呢，我哋請到伍志平會長，卡城華士嘅伍志平會長嚟同我哋講一講關於觀眾來信嘅呢啲問題。伍會長，點樣？係歡迎你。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！我哋喺聖誕之前呢，曾經咧發出有4000幾封信俾卡記利嘅華人社區。喺呢4000幾封信發出咗之後咧，跟住咧就會有好多觀眾咧陸續咁樣回信俾我哋。除咗填咗根據啲問題咧答覆之外咧，仲咧有啲觀眾咧寫好長嘅信俾我哋。咁就今晚咧，我哋揾呢個咁嘅機會咧，嚟同各位觀眾講一講呢啲信啦。呢度咧我就揀咗有40幾封，咁啊有啲問題咧，請伍會長咧係向各位觀眾係解釋一下嘅。好啊。各位觀眾來信嘅解答咧，已經係差唔多噶啦。因為咧有好多嘅來信咧都係相同嘅，都係伍會長咧已經係解答得七七八八啦。如果各位觀眾有啲咩特別嘅問題啊，或者有咩對卡城華士嘅批評或者指導咧，請你哋多多嚟信。如果係有多啲觀眾嚟信咧，我哋咧仲能夠咧係學得多啲嘢，因為我哋唔係驚有人彈或者讚，我哋最驚咧冇人嚟信，冇人嚟到去關懷呢個卡城華士嘅節目。伍會長，非常多謝你。多謝朋。以後如果有咩問題咧，我哋又是隨便啦，再清楚啊。隨時上嚟爆啊！各位觀眾，請大家收睇以下嘅節目。